一到過年咧，我哋屋企又炸好多糖丸嘅，以新一年火火齊齊整整。嗱，六環會大順啲嘛？準備500克糯米粉，呢度咧200克白砂糖。我哋先倒1/4包糯米粉做熟頭，倒半碗水 OK 啦。嗱，一邊放水一邊搓，搓到佢腍腍地，好柔軟咁嘅狀態就得。全部放埋落去煮到佢浮起身就得啦。冚住蓋佢，熟咗就會浮起身㗎啦。即係冇咁多手。嗯。再將剩低糯米粉倒入盤裡面，揾個大啲嘅盤咧，咁樣容易搓好多。再加200克白砂糖，即係4兩。煮咗5-6分鐘咧，就會浮起身，脹卜卜咁嘅狀態咧，就將佢留起。嗱，將煮熟啲糍粑趁熱倒埋落去。千祈唔好怕熱喎，一定要趁熱將個叉入喎，將啲粉。如果唔係就唔好食啊！但係呢個環節好重要嘅，一定要趁熱去攪佢。唔係好夠濕啊，加少少水。呢啲係煮糍粑啲水。嗱，唔好搏命加喎，一啲啲咁加嚇，即係唔夠再加。嗱，要用手指不斷咁執佢喎，一個人唔夠力咧，嗌晒全家人一齊幫你。輪住搓。要咁嘅韌性啊，好拉絲咁狀態，咁先可以做到糖丸嘅。用密實袋笠住佢，如果乾咗咧就做唔到啊。先搣一嚿細粒嘅，放少少芝麻就得啦。然後將佢搓成條狀，向兩邊用力，咁佢慢慢會變長嘅。一到過年咧，我哋一家大細喺度做啲糖丸嘅，即係寓意新一年咧紅紅火火，心想事成。如果怕麻煩或者手殘咧，可以用啲糖丸嗰啲模具啊揼出嚟，自己搓會鬆化啲、脆啲嘅。搓成條咧要均勻啲喎，唔好一邊粗一邊細咁喎，即係均勻啲、長啲咁樣容易做好多嘅。嗱，將兩邊接埋佢啊，搓佢係咪好容易斷嘅？你將佢拖成一個橢圓形，然後向兩邊行而家要搓6環，咁咧你又擺出6個環出嚟，將佢捏成6個均勻啲嘅環，咁樣整出嚟靚好多嘅。未賣咧又唔使咁大壓力嘅。嗱，將雙面呢邊合埋佢啦。依家都可以炸嘅，想靚啲咧，再合多次。溫柔少少，將佢全部啲雙面啲邊邊咧接埋佢。另外一面咧都要夾實啲啊，炸時好容易變形嘅。就係咁簡單啦，依家可以炸咯喎。你而家小朋友都識搓，以後啲糖丸都交俾佢。插把筷子起晒泡泡咧，油溫就夠啦。炸糖丸油溫咧就唔好太高啊，一個一個嚟。鑊細咧就分幾次放啊，慢慢糖丸咧就會浮起身噶啦。如果炸好咧，可以先將佢夾走。炸到咁金黃卜卜脆咧就 O K 嘅喎。要勤力啲翻佢，如果唔係咧好容易炸燶嘅。見到又可以浮起身變大啦。聽到聲就合格啦。好食。